接住落嚟咧，頒獎禮嘅舞台咧會暫時化身成一個圓桌嘅論壇嚇，咁俾一眾嘅嘉賓同我哋分享咧，對於咩呢？創科與青年義工服務發展呢個主題嘅一啲睇法嘅。係啦，今次我哋除咗有嚟自本地啦，以及係澳門嘅嘉賓之外呢，更加係有嚟自韓國嘅嘉賓呢，係會喺網上同大家見面連線，務求係為大家咧帶嚟更加唔同嘅、更加多嘅角度啦，去分析翻今次論壇嘅主題。咁我哋都即刻請嘉賓上台啦。首先呢，係有主持人義務工作發展局嘅副主席黃江天博士律師。而分享嘅嘉賓呢，就有線上嘉賓嚟自韓國啊，犀利啊 ！Korean Volunteer Centre CEO Mr. Woody Kim。仲有就係元朗公立中學校友義不容辭小組創立人林家慶先生。仲有就係澳門青年志願者協會會長裴成賢先生。馬利諾中學對外聯繫及推廣組主任譚念慈女士。仲有就係 Meta 大中華區香港公共政策主管譚俊蘭女士。哇！我哋今日咧真係人才仔仔，亦都有線上嘅韓國代表。等我哋一齊將支咪交俾今次論壇嘅主持人黃江天博士律師先。唔該晒兩位主持人啊！我哋先請各位就座先。經過咗我哋正話一個好緊張嘅一個頒獎嘅環節咧，到翻我哋呢個環節咧就純粹係大家傾下偈嘅。嗱，我哋今日咧就請嚟有幾位嘅，有5位嘅嘉賓嚇。咁就係除咗我哋嚟自香港本地之外咧，仲有嚟自澳門啦，仲有嚟自而家我哋喺線上見到嘅嚟自韓國嘅一個嘉賓。希望佢哋能夠唔同嘅角度咧去討論下。分析下我哋而家講緊嘅青年義工，我哋講青年興就國家興，未來我哋嘅社會係需要我哋嘅年青人呢係會接力嘅。咁而家呢個科技創新無處不在，我諗望落去台下呢，我哋手上揸住嗰個電話入邊好多嘅功能，係好多我哋日常嘅生活好多嘅嘢呢，就透過而家。呢個我哋今朝我哋嘅主席咧都同我哋講過嗰個科技 IT 同埋義務工作嘅關係。我哋今日下晝翻到嚟咧，就係最主要就聚焦喺嗰個年青嘅義工，我哋嘅創科點樣可以同我哋嘅年青嘅義工咧去結合。嗱，我哋喺我隔離咧就係我哋嘅先由中間開始啊，裴先生咧就嚟自澳門嘅，咁就係佢係澳門青年志願者協會嘅會長。咁我想每個人咧先俾佢1分鐘，同佢介紹下佢或者佢嘅機構。1分鐘請。好，首先多謝大會嘅一個邀請啦。咁我叫裴成賢。咁其實我自己本身咧兼職志願服務啦，其實都已經接近有20年嘅時間啦。咁其實我亦都同時一位教育工作者啦。咁可能有啲朋友特別係講緊灣區或者係內地嘅嘉賓咧，其實可能之前都會認識我，因為可能會比較聽得我多咧係喺山區服務工作。因為其實我喺內地嘅山區服務工作都有10幾年嘅時間。因為今日時間有限啦，我就唔展開講啦。咁亦都有幸嘅就係話，因為山區服務工作咧，亦都上過2次央視嘅焦點訪談，咁樣讓全國嘅朋友都知道，原來有澳門嘅人。其實講緊我哋當時都有香港嘅朋友一齊咧，我哋去到偏遠地區啦，去為山區做一啲服務發展。咁其實亦都正如我哋啱啱 James 所提到嘅，其實我自己10幾年見到祖國喺創新應用科技上面不斷發展，山區嘅服務都不斷咁樣優化，亦都越嚟越好。咁所以一陣有時間再同大家一齊做個分享啦。再次多謝大會。裴生講到山區咧，我又忍唔住咧要問多個問題，俾多你1分鐘咧。山區點樣同呢個創科有咩關係咧？首先第一樣嘢，其實我自己第一次去偏遠地區嘅時候，2009年，當時係貴州嘅一個農村，當時嘅路本身係非常之崎嶇嘅。簡單嚟講就係覺得黃土路就係佢哋所講嘅高速，但係隨住基建發展，路而家已經係高速已經通晒嘅各園區啦。第二樣嘢嘅手機，我哋喺山區服務見到好多留守兒童、空巢老人，因為手機讓佢哋可以同家人距離越嚟越近。
喺我哋城市，科技可能會讓人變得冷漠，但係喺農村、喺山區，佢哋讓家人再次連成一線。所以其實我自己見到嘅係科技帶嚟人嘅感情嘅升級，同一時間亦都讓佢哋城市可以透過網絡直播去有新嘅發展。我介紹到呢度先啦，好嗎？好啊，唔該晒。嗱，澳門翻嚟咧，我哋要去韓國先嚇。呢個 Korean One T Centre 咧，佢哋係一個同唔同嘅角度咧，去推廣義務工作嘅文化，同埋係營造一個溫馨嘅社區嘅。佢哋係透過同埋社會嘅各界同埋持份者咧，係共同努力。佢好特別嘅，佢係要確保國家嘅義工政策，包括咗對義務工作嘅推廣嘅國家規劃咧，係更加有效咁去執行嘅。請Mr. Kim。Yeah. My turn? Yes. Yeah. Hello, friends. Everyone, hello. I am CEO of Korea Volunteer Center. It is so happy to share our Korea volunteer story to Hong Kong friends. Yeah. Back to 2002 at that time. I remember in South Africa, Johannesburg, maybe you know, World Summit for Sustainable Development was held. We say that meeting as a Rio plus 10. Maybe you know, after 10 years of Rio de Janeiro World Summit, for the World NGO Conference at that time, I had reported Korea youth activities for the sustainable development. At that time, I was young too. And on the way back to Korea, I visited Hong Kong. I remember how energetic your city was. Yeah, and how diverse cultures I met there. I was visited the YMCA in Hong Kong, and I could learn about Hong Kong and Asia Pacific civic activities for sustainable society. Yeah, that is my memories of Hong Kong. Yeah. Today I say Green Volunteer Project of Korea. That project is some Korean news actually use. We say the title Green Whale. You know, Green Whale. I hope this whale, I hope, can swim into the water of Hong Kong too. Yeah. In Korea, the green whale swim in Korea, in Seoul. Yeah. Today is my story. After that, I expect to share my experience to you, and in discussion time, I will share much more. Yeah. OK， thank you, Mr. Kim。俾佢一口氣講晒先，再翻嚟我哋現場。咁喺隔離咧就譚俊蘭女士啦，咁佢又係我哋嘅 Meta 大中華區香港公共政策嘅主管，咁佢同社會各界政府包括咗唔同嘅團體啊、學界啊，都有好緊密嘅一啲議題嘅合作嘅。咁我想時間交俾佢，請佢簡單介紹下。好。首先好多謝 ABS 今日嘅邀請。我叫譚俊蘭Maggie， 大家可以叫我 Maggie。咁我係喺 Meta 負責大中華區香港嘅公共政策嘅。公共政策係做啲乜呢？其實點解今日會喺度呢？其實都係我哋會平時同好多政府部門啊、公營機構啊，或者係 NGO 啊等等唔同嘅我哋一啲對外嘅一啲嘅機構咧去推廣一下啦，我哋一啲平台上面嘅使用。我諗今日個主題啦，都係好，我都會平時都自己好關心，就係關於一啲創科點樣去幫到頭先我講以上嘅機構，點樣去使用我哋 Meta 嘅平台。大家可能比較熟悉嘅Facebook 啦、Instagram 啦、WhatsApp 啦等等，咁可以咧喺我哋嘅平台上面點樣去用創科去幫到大家去繼續去做多啲義工啦，點樣去優化咧做義工嘅體驗啊等等。我哋
都會做一啲關於 AI 嘅嘢啦。近年咁今日咧上晝嘅時段，我都聽到主席啊或者好多唔同嘅嘉賓都有講到 AI。咁我都好希望今日可以同大家交流一下點樣可以利用無論係我哋自己公司嘅平台啦，或者係整體喺科技上面點樣可以係去幫到大家，或者去點樣去我了解多啲其實大家做義工嘅困難或者需要，點樣可以用到我哋公司嘅科技可以幫到大家。唔該晒 Maggie。嗱，我哋正話睇到我哋上一次嗰個頒獎咧，都好多我哋學校嘅得獎主啦。咁我哋翻嚟我哋嘅學界呢，就我隔離呢就阿譚念慈嘅老師咧，佢係瑪利諾中學對外聯繫同埋推廣組嘅主任，佢亦都本身咧亦都係學校嘅公民同埋社會發展科嘅一個老師嚟嘅。咁啊請阿譚老師。好，感謝大家。咁好開心今日咧有機會咧係即係接受邀請啦，咁參與今日嘅活動，咁喺度同大家咧去探討我哋今日課題係創科與青年義工發展服務。咁我自己作為前線嘅教育工作者咧，咁自己都好深嘅體會，因為社會個發展好快，科技日新月異啦。咁而社會嘅需要咧，亦都係就好多元，亦都越嚟越複雜。咁我哋自己都會諗點樣可以係喺個培訓裏邊可以訓練一班兼具同理心、又有創意，又應用到一啲創意科技嘅技術去回應社會需要嘅年輕人咧。咁相信呢個都係我哋即係一齊探，大家都共同思考嘅問題嚟嘅，尤其喺教育界。咁我自己喺教育界裏邊做義工培訓都有超過10年啦。咁我自己一路走來，我都越嚟越相信係義工培訓着重嘅唔係我哋教同學仔做咗幾多件義工服務或者幾多件事，創造咗幾多件創科產品。咁更加在意嘅，我哋係希望同學仔係用心去聆聽每一個佢哋服務對象嘅故事。去理解到佢哋嘅需要，而真正運用科技去連結個社區。另外我本身負責係喺學校裏邊對外聯繫嘅工作，咁我都好希望，亦都好積極去聯繫唔同界別嘅人士咧，一齊去透過跨科嘅合作或者係跨界別嘅合作咧，去可以令同學仔去善用唔同學科嘅知識，將佢哋嘅學習變成真正喺社會嘅實踐。咁今日有機會同大家在座各位交流咧，我都好期待嘅。謝謝大家。林家慶先生呢，家慶呢，佢係元朗公立中學嘅校友嚟嘅，咁亦都係義不容辭嘅小組嘅創立人。義不容辭呢個詞呢，係遲到嗰個詞啊，即係做嘢唔可以遲。咁請阿家慶。主持人，咁多位講者，在座咁多位朋友，大家好啊！非常之感謝大會今日邀請我嚟呢度，可以有機會分享一下自己嘅義工經驗啦。咁其實呢，我投入去義務工作入面，其實都已經超過6-7年以上嘅時間㗎啦。咁由我成為一個中學生開始啦，咁就疫情期間成為咗一個可以接觸到義工呢一份咁有意義嘅一個工作咁樣。咁去到後面，我創立咗義不容辭呢一個團隊啦，咁都希望咧係可以繼續去將學校內嘅一班希望去幫助到社會去投入義務工作上面嘅一班同學仔咧，去凝聚起身，咁去帶起呢一個義工嘅文化同埋義工精神喺校園入面嘅推廣嘅。咁希望啦，我今日嘅一啲分享可以激發到大家啦，去對一啲社會服務啦同埋公益事業嘅呢個激情，咁樣希望可以繼續去建構一個和諧同埋關愛嘅社會嘅。正話我哋聽澳門啦，阿 Samuel 咧，即係講到都好特別啊！佢又喺澳門，佢係一個土生土長嘅澳門人嚟嘅。咁但係佢就係知道咧，就係我哋內地有啲山區係需要我哋要幫手，咁就伸出呢個援助之手。咁就係喺山區又創科，咁呢兩樣嘢似乎一山區俾我哋諗到就係一啲好原始一啲好農村、好鄉土一個地方啦。咁同我哋今日嘅主題個創科兩者之間嘅關係，當你做義工嘅時候咧，有冇啲乜嘢具體嘅例子可以話到俾我哋聽？同埋咧就係嗰個做到出嚟嘅效果又如何？請阿 Samuel。
或者喺度我都想同咧在場嘅朋友做個互動嘅。大家覺得山區嘅小朋友或者山區嘅村民，佢而家今日嘅山區，佢最希望嘅係乜嘢？佢哋最希望嘅就係佢哋可以真係走去佢哋喺電視喺媒體嘅見到嘅世界。但係呢一件事對於佢哋嘅實際條件嚟講，的確好困難。甚至乎講緊佢只能夠既定佢哋係見到網絡平台有嘅嘢。所以我哋喺前年呢，我哋一班青年朋友，我哋專登上咗去山區嘅時候，我哋做咗一件用科技手段嘅事，就係我哋喺山上邊喺連線澳門嘅志願者，然之後我哋黔澳兩地做咗個直播。我哋讓村嘅小朋友、讓村嘅村民，佢哋知道咗澳門到底一個實際點樣嘅地方。佢哋喺屋企用最低嘅成本見到，我哋可以中間做互動，去讓佢哋知道原來喺佢哋心中嘅澳門，原來係一個小城市，係一個有愛嘅地方。其實呢個例子，我自己覺得佢係一個科技上邊嘅點樣去選擇，按住佢哋嘅需求嘅應用。而另外，其實我今日想同大家去喺除咗係科技嘅創科上邊，我想喺個制度上邊嘅創新同大家做個交流。因為喺上年10月嘅時候，其實我哋好努力推動緊灣區嘅志願服務嘅融合建設，亦都好努力咁樣推動緊琴澳嘅共建。所以我哋喺10月咧正式啟動咗我哋嘅琴澳青年志願者協會嘅成立。咁喺咁啱喺琴日咧，我哋正式攞到張出世紙。其實琴澳青年志願者協會呢個有咩特點呢？就係佢係第一個喺橫琴成功註冊嘅志願服務組織。咁而我亦都有幸成為呢個協會嘅負責人，亦都係全橫琴首個澳門人去做一個志願服務機構嘅負責人。其實呢個唔係制度嘅創新，呢個點樣去參與制度嘅建設，佢係一個突破。我哋希望未來引進更加多嘅澳門嘅青年志願者走到內地，不管係城市、農村，去將我哋所懂嘅、我哋所識嘅嘢咧帶到去嗰邊，然之後了解實際地方嘅實際需求，以及佢哋希望有嘅一啲叫做共建嘅事情。一齊去努力，因為好多時候共建、共創、共融，佢唔係單方面嘅輸出，佢係一個雙向奔赴。我哋希望我哋可以做到真正嘅琴澳共建、粵澳融合、協同發展。所以其實志願服務我哋希望能夠成為一種係我哋兩地社會嘅一個叫做生活共建交流嘅一個平台同埋工具。亦都希望咧可以今日邊可以吸收更加多唔同嘅經驗，可以將我帶翻去，讓我可以更好地同我哋拍檔一齊努力。多謝。唔該啊，Samuel，呢個亦都係正正嘅咧，我哋 AVS 喺中間咧努力嘅方向同埋目的。我想問阿 Maggie， 就係喺嗰個創科元素咧，點樣可以幫助到我哋嘅年青嘅義工喺佢拓展佢嘅義工服務，或者提升佢嘅服務嘅質素？好啊，頭先聽阿裴先生嘅分享都好 echo 到我都想分享嘅一啲可能年輕人會比較中意啲嘅方法啦。咁我諗因為而家有咗科技嘅進步，咁好多以前我哋可能想好簡單嚟講，可能我哋call 人一齊過嚟做義工。咁以前可能係朋友打電話叫對方去參加。咁而家因為有咗我哋網上唔同嘅平台啦，咁我哋自己有平台，或者其實坊間好多嘅平台都會係一個好好嘅途徑，俾大家喺網上面喺我哋嘅 platform 嗰度去互相宣傳溝通，同埋可以咧係好有效率咁樣去統籌好多嘅義工活動。咁亦都係有住 AI， 咁我諗 AI 咧係幫助好多我都有好多身邊嘅朋友去做一啲義工活動即係統籌嘅時候咧，都省卻咗好多一啲嘅我哋叫做即係可能 logistic 嘅一啲嘅工序嘅，咁變咗我哋可以花更加多嘅時間喺義工本身上面。咁我諗如果回應翻問題關於年青人啦，咁我諗年青人應該係比我哋更加係會即係夠膽去創新，或者係用一啲新嘅方法啦、科技嘅幫助咧，去試啲新嘢嘅。咁我諗科技上面咧就係佢哋可以頭先講省卻咗好多工序啦，佢哋可以用多啲時間，同埋用即係好多科技 AI 社交平台上面嘅一啲嘅宣傳嘅創意嘅方法，去令到大家係對義工活動更加有興趣嘅。
咁呢個就係可能係叫做統籌啊或者宣傳方面啦。咁但係真係講翻可能係實際嘅用途上面咧，其實頭先裴先生佢嘅分享我都覺得係令我都好有感受，就係喺譬如可能係直播啊或者喺一個溝通嗰個渠道方面咧，而家係容易咗好多，因為有咗一啲嘅科技產品嘅幫助之下，咁變咗好多以前冇可能發生嘅嘢都會發生到。咁可能舉一個比較新嘅例子係我哋有一個公司有一個產品啦，上年推出嘅係一個 smart glasses 咁樣。咁其實呢啲嘅眼鏡其實佢哋係用咗 AI 去幫助咧，係做到一啲嘅，例如一個譬如即時嘅傳譯咁樣。咁我可能係俾一啲可能係視障人士，佢哋都能夠可以戴住眼鏡，然後已經可以喺眼鏡上面話到俾佢聽，你前面有啲乜嘢發生緊，你去睇套戲嘅時候，套戲上面其實係講緊啲乜嘢，或者係一個語言上面，就算可能普通我同你，我哋想去做義工，但係我哋同嗰個可能係服務對象嗰個大家講嘅語言係唔同嘅時候咧，咁其實呢一啲嘅科技都可以幫到佢有個即時溝通嘅幫助。咁我諗呢啲係我哋要俾多啲鼓勵我哋嘅年青人，佢哋比我哋更加有創意啦，更加肯用呢啲新科技。咁如果我哋大家去接納多啲呢一啲嘅新嘅意見，同埋可以係用呢啲科技去幫助我哋，我絕對相信係可以持續去提升我哋做義工嘅質素啊，同埋有唔同嘅方法。唔該晒 Maggie。嗱，翻我哋嘅學界啦嚇，咁譬如我哋嘅機構或者我哋嘅學校咧，可以點樣提供咗邊方面嘅培訓，令到我哋嘅學生、我哋嘅年青嘅義工咧，係具備呢種能力？譚老師。好啊，咁啊多謝大家。咁我啱啱咧聽到 Maggie 同埋裴先生嘅分享咧，我都有諗起咧，我哋其實年輕人咧、同學仔咧對科技其實係好有興趣，大家都好擅長。咁啊分分鐘佢哋都比我哋更擅長去掌握科技。咁同埋啱啱裴先生講到共建咧，咁我諗起其實成個我哋培訓年輕人去成為點樣善用創科嘅時候咧，其實嗰個方向唔單單只係佢去點樣去掌握一啲創新思維或者啲技能，咁更加重要係希望幫到佢哋用創科去連結個社區。咁呢個係成個大方向嚟嘅，我覺得。咁有幾個要點，我覺得都幾緊要，即係過往經驗第一就係我哋都好希望就係人民關懷同埋創科係同時個兼備嘅。我哋都好希望喺個同理心啊，或者社會關懷，其實一方面要需要啦。咁另一方面一啲基本嘅，譬如啱啱Maggie 講到嘅一啲網絡宣傳嘅技巧啊，點樣善用 AI 幫我哋提升個我哋成個統籌義工服務嘅效率啊。咁呢啲都需要，又或者我哋譬如有啲同學仔想用一啲AI 嘅技能啊、編程啊，或者甚至係組裝嘅一啲技巧去整成啲創新產品，兩方面都需要嘅。咁另外咧就係將佢哋嘅創科係嵌入一個真實嘅服務場景，係啦。咁如果唔係咧，就會好似冷冰冰，純粹 focus 喺個產品嘅設計啊，我哋點樣去宣傳。咁但係都好希望佢可以真係同服務嘅對象有所交流，而過程中佢都可以有機會係去獲得用戶嗰個服務對象佢嘅需要係啲乜嘢，更加可以係有機會俾佢去嘗試啦、試驗啦，又或者最尾係要調節。咁同埋有機會俾佢去即係有一啲平台俾佢哋分享，甚至可以獲得啲專家嘅意見。咁其實成個流程咧，呢幾個元素點樣可以兼備到咧？其實呢十幾年我哋都摸索緊，唔同學界嘅同學仔都，我哋老師們都一齊摸索。咁我哋自己學校嘅例子咧，我哋嘗試用跨學科推動跨學科嘅學習。咁我自己學校本身係人文學科嘅老師啦，咁亦都係即係負責學校對外聯繫。咁我跨學科之餘咧，亦都跨埋唔同嘅界別，咁將兩樣嘢擺埋落去我哋嘅義工服務嘅培訓。咁喺跨學科上面咧，我哋嘅設計就係我哋希望譬如擺落去用中二級嘅例子啦。咁我哋喺初中嘅科目裏邊咧，去嘗試連結4至5科嘅學科，係同時兼備咧，可以俾到同學仔，譬如中文科啊，我自己科係公經社科啦，初中。咁另外亦都有宗教科，因為我哋學校係天主教學校，我哋好希望將天主教嘅愛德精神，我哋即係中文科嘅一啲好講求觀察對方嘅人物技巧描寫又好，又或者係我哋即係希望同學仔有社會嘅關懷喺用社會議題裏邊帶出。
咁另外我哋亦都有其他學科，譬如 STEM 嘅學科啦，有我哋設計與科技科啦、數理科等等，一齊去教一啲基礎嘅一啲即係編程啊，又或者一啲電腦製作等等咁樣。咁我哋將同學仔結合呢啲知識之後咧，然後佢哋係需要帶出去服務嘅。咁其實同學有機會咧，就係我哋用一個獨居長者探訪嘅主題，成個主題係用獨居長者圍繞。咁我哋同學仔將呢啲知識結合之後，佢哋會將佢哋了解咗。同學仔會分開2次嘅探訪啦，咁佢探訪完了解咗老友記嘅需要咧，譬如有一組知道獨居長者嘅朋友咧，老友記其實佢哋好怕唔記得帶鎖匙、銀包，咁最尾要麻煩嘅咧，可能就係住喺其他區嘅親戚或者仔女孫過翻嚟，其實好怕呢一樣嘢。咁有一組嘅同學仔了解到，咁佢就翻去咧就同翻佢設計與科技科同埋視藝科嘅老師一齊傾。咁最後尾就設計咗一個叫做出門提示器嘅工具，由同學仔自己親身設計，再去試，然後第2次探訪咧攞翻去佢哋第一次遇見嘅老友記幫佢安裝，第一次唔成功，因為發現原來佢哋裝嵌嗰個設計咧，因為裝喺門側邊，喺佢嘅老友記嘅門，發現個裝向嘅方向唔啱，上次嘅觀察，第一次嘅探訪觀察唔夠仔細。咁所以咧，佢哋之後再調整完之後，再攞翻去上門為老友記安裝。咁過程中其實係我哋成個服務計劃咧係都好緊要共建啊！裴先生講，我哋同咗好多社福機構去合作啦。咁我哋因為咁可以接觸到附近社區嘅獨居長者，咁亦都可以由社工們啦，一啲專業人士俾到意見俾佢調節。咁所以一個分享，希望讓大家由我哋呢個方向，都係一個用跨學科嘅方向同埋跨界別嘅方向，其實都可以係回應到同學仔點樣善用創科回應社區嘅需要嘅。係，謝謝大家。唔該晒譚老師。咁聽完老師嘅説話之後呢，阿 Carl 你又有咩分享啊？咁其實咧義不容辭咧，其實一路作為一個基本上已經由學生去做一個主要營運角色嘅一個團體咧，其實我哋一路都好等我哋學生去好大膽咁樣去使用一啲創新科技融入到去我哋嘅義務工作入面嘅。咁其實咧尤其是係Maggie 咧，你哋母公司入面嘅一啲社交媒體咧，其實咧係對推動呢一個義務工作咧係非常之大作用嘅幫助。咁尤其是可能 Facebook 啦或者 Instagram 上面都幫到我哋咧，無論去推廣我哋嘅活動都好啦，甚至係去吸納好多嘅一啲新嘅一啲會員，都係好大作用嘅。咁除此之外咧，咁其實我哋一路都有個宗旨，就係認為咧，就係科技咧其實係應該要以人為本嘅。我哋唔希望咧，其實科技或者一啲智能嘅產品同人嘅距離係好大。咁其實相信依家好多年輕人啦，手上面都有一部智能手機。咁你都係非常之熟習我哋點樣去用入面嘅每一個功能，或者上面嘅一啲社交平台。咁但係咧，其實喺香港呢個社會上面都面臨住一個老齡化比較高嘅問題。咁其實我哋好熟習嘅呢一啲智能產品啦，或者係一啲社交媒體，其實對呢一班老人家或者係另外嘅一啲弱勢社群，其實咧係有一個好大嘅距離，因為佢哋可能接觸唔到或者係去使用呢啲嘢係有一定嘅困難嘅。咁我哋都非常之鼓勵我哋同學啦。咁其實喺當佢哋嘗試將一啲智能產品或者科技產品融入到去佢哋嘅呢個社會服務或者義工活動嘅時候咧，其實都要代入翻佢哋服務對象嘅角色，就係話如果我係我哋嘅服務對象，我用翻呢啲產品嘅時候咧，或者用翻呢一啲裝置嘅時候，我會遇到啲咩困難咧？會唔會遇到一個唔識操作或者係睇唔明佢入面操作語言嘅一啲狀況？咁都希望等佢哋可以代入到佢哋嘅角色啦、處境咁樣，去提前發掘到呢啲問題，然之後再幫佢哋處理嘅。咁一啲好多嘅例子啦，就係話，譬如話我哋非常之感謝我哋一位校友啦 Dr. 梁博士咧。咁其實佢就研發咗一個 Apps， 咁就叫做 E-OP。因為我哋學校咧都希望透過音樂嘅呢啲咁嘅題材咧，可以去連結到我哋嘅同學仔啦，同埋服務對象。咁透過利用 E-OP 嘅呢個軟件咧，咁其實同我哋服務對象去
組成一個電子樂團咁樣。咁就好多時候其實可能佢當一啲服務對象離開咗我哋機構或者離開咗我哋呢個校園嘅時候咧，咁就會冇辦法再用到嗰啲樂器。咁但係咧，電子樂團咧就好好地可能解決咗呢個問題，即係佢哋可以透過一啲電子產品啦，可能 iPad 啊或者手機，咁去繼續去體驗翻，即係其實我哋去將交俾佢哋，或者係將呢個帶俾佢哋嘅醫樂嘅呢個產品，或者係呢一個裝置，繼續去玩，繼續去用。咁我哋都非常之提倡啦，就話我哋嘅同學仔其實可能喺進行緊一啲義務工作入面，可能如果有一啲可能競技性嘅一啲運動類型嘅項目咧，咁都其實鼓勵佢哋去將佢哋會用到一啲物資智能化或者係虛擬化，減輕咗我哋去活動嘅時間咧，入面中間一啲人力資源嘅壓力啦，同埋一啲物資上面嘅壓力上面，例如話可能透過一啲 Apps 啊或者係 iPad 咁樣錄影咧，去完成咗嗰個計分同埋裁判嘅一啲工作咁樣。唔該晒阿靠。嗱，我哋今日咧就正係用緊呢個創科嘅一個科技嘅一個方法咧，就同我哋線上咧就係大家傾緊偈。圓桌會議咧就而家我哋坐埋喺度，原來咧中間仲有一個透過呢個我哋嘅大氣嘅電波咧係可以直接對話同埋見到樣嘅。咁我想我哋港澳嘅代表4位有冇任何嘅話題需要想同Mr. Kim 傾下偈對下話嘅，開放俾你哋。Maggie. Mr. Kim? Yeah. I can't understand what was it saying. You said your language, so I couldn't understand. Oh, thank you. Oh, Maggie. Mr. Kim, we just want to check, ask you whether, what's your favorite methods or what's your recommendations to encourage more teenagers to use technology on volunteer works? My turn? Can I? Yes. Yeah. Yeah. Today, my approach is for the youth approach. We use the, maybe you know Naver Portal in Korea, the biggest portal company. They build up the new browser. The browser is Whale. Whale is, as you know, the browser. We use that browser. And in that browser system, we put some game program, We say gamification. Yeah, that means game plus something. Yeah, so we use the game, online game, and plus the how do I say, reduce carbon footprint, carbon footprint. Yeah, in daily life, when we use a computer or a smartphone, in every time we make emissions. How can we reduce the emission? There are some ways, very easy way, to delete emails or something like that. Reset the display mode. Like that ways, we can reduce the emissions. Yeah. That was our goals to make a goal successfully. We made the game way. Yeah, that is our way. Yeah, very simple story. Okay, thank you. Thank you, Mr. Kim。嗱，而家我哋今日咧就係畢竟咧大家討論嘅時間都好有限啦。咁剩翻落嚟嘅時間咧，我希望能夠俾大家每人1分鐘 round table， 再翻嚟咧就睇下你今日對呢個話題仲有啲乜嘢需要想要表達嘅，俾大家做一個結案嘅陳詞。先由Carl 開始。係咁我認為咧，其實就創科啦，即係我成日講創新科技。咁樣其實咧係對義務工作上面咧，可能其實
大眾市民上面對到佢嘅一啲聯想其實係冇咁大嘅，好難去聯想到其實兩件事咧，竟然係可以去連結到一齊。但係咧，其實咧作為一個即係都喺前線頗活躍嘅一個青年義工，係啊，咁我都其實咧創新科技，尤其是可能有啲 AI 啊，或者係互聯網上面，其實對義務工作咧嘅幫助係非常之大，可能去提升我哋去投入義務工作，或者係推動呢個義務工作發展嘅效率啦，或者係對一個推廣上面嘅一啲作用。咁其實咧年輕人即係作為呢個未來一個社會上面一個好重要嘅一份子咧，去參與。咁其實咧投入去到義務工作咧，對佢哋可能自己一個未來導向啦，或者人生發展其實都有好大嘅影響。咁係啦，大概係咁。唔該晒，Micky。好，咁頭先其實我係聽到同學仔年輕人嘅分享，我係好感動嘅，因為我覺得如果要做一個結案陳詞咧，今日我覺得最重要反而係我想帶出翻，我覺得雖然科技嘅進步啦，我自己公司亦都有好多產品，但係我都好同意，其實我哋應該係仍然係要以人為本，即係其實有做義工嘅心去幫人咧係最重要。你只要嗰個初心係有呢個咁嘅目標咧，其實科技只係一個輔助嘅工具，去幫你達成到你嘅目標。咁頭先同學嘅分享，我覺得係好好，佢係用咗科技去連結長者啦。咁我覺得年輕人有呢個心去利用我哋唔同嘅平台科技去做呢樣嘢，我係覺得係非常之好。咁或者可能我哋都會成日覺得科技係屬於年輕或屬於係新嘅世代。咁但係其實我哋嘅長者，我哋一啲嘅即係 aging population， 其實佢哋都好需要我哋係利用呢啲科技去幫助佢哋。咁頭先呢一個嘅計劃，我覺得係即係非常，我自己聽完覺得非常之好啦。咁我都希望其實我哋自己都有做好多，譬如同長者一啲幫助佢哋，可能係防騙啊，因為佢都好多時候有時長者可能喺一啲網上嘅世界入邊都唔係好熟悉，咁可能佢哋都會遇到一啲騙案、一啲問題。咁其實我哋都希望用我哋嘅科技或者一啲多啲嘅公眾教育去幫佢哋反而係用翻科技去教佢哋預防科技上面遇到嘅問題。咁都期待可以同多啲年青人啊、唔同嘅機構啊、義不容辭啊，大家去多啲交流，以後希望可以有一啲嘅合作咁。唔該 Maggie。Samuel。好 ，thank you。其實首先我都好認同啊，科技係一種工具。呢個工具點樣去用呢？就係選擇喺我哋嘅手上邊。其實我自己覺得做志願服務，佢有一個特點，就係佢係一個社會嘅補充，佢係一個政府職能、商業市場以及係個社會實際需求嘅一個填補空白。咁如果能夠喺選擇到一個科技去填補呢一啲空白嘅時候，佢可以發揮到最大用處。同樣地，其實我覺得唔單止係志願服務嘅，任何一個事業產業其實都一樣。因為其實我自己本身學校呢，就係做緊相關嘅一個工作，我哋係做一個叫做職能嘅一個賦能，甚至乎係有啲國際認證嘅項目。咁我哋都同特區政府有一啲合作。喺我哋去設計啲課程嘅時候，其實我哋而家都係以 AI 為主題。我哋而家係 AI 加職業，我哋嚟緊亦都同我啲拍檔探索緊點樣將 AI 加資源，例如數字化嘅平台嘅進一步使用，打破地域嘅界線。我哋網絡平台嘅一個善用，可以讓更加多人知道善心嘅傳播，甚至乎我哋可以讓我哋呢個資訊科技去方便我哋唔同嘅支援同埋後台工作。以啱啱全運會為例，有全運會一個係超級大嘅動員，佢能夠成功，我相信資訊科技做咗好大嘅貢獻。而呢個貢獻，而不管係我哋內地、澳門定還是香港，我相信亦都有一定嘅經驗。好期待可以下一次嘅時候，可以喺大會嘅邀請底下，再一次就住唔同嘅科技嘅課題，或者係一個跨地域嘅資訊科技應用嘅課題，點樣賦能我哋志願服務去做更多嘅延伸。咁亦都歡迎大家嚟到澳門作客，不過嚟到我哋協會定係學校，等我好好地介紹一下我哋嘅工作。多謝大會。唔該 Samuel，到阿譚老師。好，時間唔係好多，我都快快地做咗分享。最後，我覺得有兩個有樣嘢好希望大家都可以我哋有一齊再思考多啲。第一就係由心出發。係啦，啱啱以人為本，其實都非常相似。我哋好希望即係自己教育界又好，各樣我都好希望我哋可以係真係由自己由一個真實嘅故事開始啦。
我哋可以從自己日常生活，甚至我哋譬如自己屋企嘅長輩啦，又或者比我哋細嘅年紀嘅兒童，又或者我哋自己一啲經歷，譬如可能係我自己係可能曾經患病啦，咁其實可以由自己嘅由病人嘅角度去出發，點樣去即係了解下、聽下佢哋嘅故事，了解下佢嘅需要。而最後咧就亦都可以係我哋由淺入深。因為有啲譬如人可能有啲部分，我覺得創科會唔會等於一啲高新科技，等於一啲好難嘅編程？其實由一啲小嘅試驗嘅方向，又或者一啲少少嘅產品嘅改良咧，其實都係一個方向嚟嘅。咁唔一定話要一嚟就要一步到位。咁所以大家都積極嘗試，好嘛？謝謝大家。唔該晒，唔該晒阿譚老師咧，由心出發。我哋睇緊咧，我哋而家日常嘅生活咧，就科技係佔據一個好重要嘅角色，包括咗我哋嘅生活啦，我哋嘅商業運作啦。但係大家都知道，科技點樣發展、點樣先進嘅咧，永遠不能夠取代人類。我哋呢度，我哋嘅思維，我哋係有溫度嘅，我哋有情感嘅。創科 IT 科技係一個方向，係一個工具，係一個途徑。點樣令到我哋由個心出發，將我哋內心嗰種溫度、嗰種熱誠能夠帶到社會？呢個就係正正我哋 AVS 講嘅人人行義。希望我哋嘅義務工作可以繼續發揚光大。我哋亦都希望呢就下一年我哋嘅義工獎呢，繼續有更深入、有更廣泛嘅一個義務工作嘅討論同埋分析。今日嘅時間到啦，多謝各位。咁我哋希望呢，我哋喺現場嚟一個合照。Thank you, Mr. Kim. Yeah, thank you. Thank you, Woody.「好多謝晒咁多位嘉賓啊！佩珊啊，聽完呢咁多位專家同嘉賓們嘅分享呢，相信大家對於創科與青年義工服務嘅發展啊，一定呢有更深刻嘅體會。呢個時候呢，不如我哋再俾多次掌聲，咁多位嘉賓好唔好啊？好，非常之精彩啊！大家應該係有得着㗎啦。嗱，剛才論壇嘅精華片段呢，將會喺 AVS 香港義工學院嘅 YouTube頻道咧，俾大家再重溫嘅，大家可以密切留意住佢哋嘅動態啊！